你睇到啲咩嘢啊？各位睇到啲咩嘢啊？呢啲咧係咪得鎖嚟嘅？係一個橋上邊嘅鎖嚟嘅。呢啲嘢咧係吉祥物嚟嘅喎，原來係嗰啲人話咧鎖好多鎖喺度咧，就呢個洪水泛濫嘅話咧，嗱呢個橋啊，我而家喺嗰個西斯堡，即係喺奧地利一個鎮嗰度嘅，有好多呢啲鎖嘅喺橋嗰度啊，係祝福性嘅，係祝福啲人咧個平安啊，就唔好有災難啊嗰啲嘢嚟嘅，因為紀念啲越多鎖越係好嘅，你好多鎖嘅前面一個奇景嚟嘅，兩邊都係嘅，橋嘅兩邊都係嘅，好難得嘅呢個，睇呢個，幾多鎖啊？鎖到滿晒咁滯嘅，所以咧呢個咧呢個一個橋鎖嚟嘅，等於係睇下係咪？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奇特嘅一個嘢嚟嘅，全世界應該係佢哋有呢種風俗習慣嘅。OK，係啦。